係啊，我而家好後悔，你哋全部啱晒得未？當你跟同學翻臉，喂，接住咯，食我一招。同學，你整親我喎，你唔識閃㗎？唔識打米懶有型啦。唉，唔好同卡仔嘈啦。嗱，應承你，保證冇下次。打波新鮮下先。唔係幾好喎，我哋上次俾嗰條卡仔警告完。扯一個自閉仔有我哋扶咩？打完就話騷事啦。都唔好喺課室玩啦，你睇今次直情沒收啊！即係今次大領攞。等佢翻嚟再講啦。又係我條尾啦。個波咧冇咗啦，俾咗老師咯。俾咗老師啊！你個人咁小題大作嘅，讀書都做得出喎。與其抱怨，不如諗下點解會咁樣做啊？以為自己好型，點真係冚家拎？你開埋扮噶喎，真 seven 仔。你話我啊，得閒攞塊鏡照下自己。你咁點啊？你吹我唔脹，你乜我唔長，又咬我唔攣。